我哋今日咧會去到阿諾舒華辛力加嘅故鄉 Tel 呢邊睇下喎。點解我會嚟到呢度呢？其實我就唔係佢嘅忠實 fans 嚟嘅。不過近排咧睇咗呢個 Netflix 嘅阿諾舒華辛力加三部曲之後咧，我發現哇呢個人咧真係好勁啊！所以咧我決定嚟呢度睇下。呢度咧有呢個好靚嘅Tiny 啦，咁我哋間會去睇下嘅。同埋咧呢度都有一間係阿諾舒華辛力加以前住過嘅屋，而家咧就變咗個博物館啦，所以我哋都會去睇下呢間博物館嘅。我哋出發啦！我哋一間先過嚟飲嘢啊！我哋要唔要撐個天鵝出去啊？要啊！點解啊？落水都驚啊！唔會啦！好開心啊！哇！頭先咧呢度咧全部都係海草棘住我哋個船，踩到我黐咗線啊！哇，好攰啊！所以咧嗰邊係冇人會踩㗎，因為嗰邊全部都係海草嚟㗎。哇！呢邊就好多呢邊，啊，好攰啊！哇！呢度咧真係好靚啊！就算你唔係阿諾舒華辛力加嘅 fans，都可以嚟呢度玩下㗎喎。沿住呢個湖兜一個圈去行下啦，又或者踩住呢個天鵝出去湖中心度兜下，我覺得都係一個拍拖嘅聖地啊！我見到咧呢度好多人咧都嚟呢度去今日星期六啦，都好多人嚟呢度玩㗎。咁點解我自己會嚟呢？其實我住咗加斯都年幾啦，一直都冇諗過嚟㗎。但係最近就睇咗 Netflix 嗰個阿諾舒華辛力加嘅三部曲，發現咧阿諾舒華辛力加真係好犀利。佢為咗追求自己嘅目標啦，佢真係會好努力㗎。而且就算佢達到佢某個目標之後咧，佢唔會停落嚟㗎。佢由呢個健美界啦，去到演藝界，再去到政界，佢都係好努力同埋好成功。咁佢有分享到喺呢部戲裏邊，佢有分享到佢自己即係做人嘅一個人生嘅道理啊，就係佢會好有自己嘅 vision，咁即係佢會知道自己想去邊度。咁有咗呢個 vision 之後咧，佢就會好盡力咁樣去做啦。咁同埋咧，你會見到佢咧係唔會裸辭嘅喎，即係當佢做緊健美好成功嘅時候，佢想拍戲，但佢冇即刻去 quit 咗呢個健美先生參加比賽。佢咧會係去拍戲嘗試啦。咁跟住其實佢開頭拍戲嘅時候咧都唔係好成功㗎，但係佢會去學英文啦，同埋佢會參加啲演藝班。咁當佢真係開始有少成功嘅時候，例如佢嗰套關於健美之路啦，之後佢先至係 quit 咗，唔去做 bodybuilder，先至去拍戲。但係當佢全身投入拍戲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佢都唔係話一帆風順㗎，佢都係到後尾佢都係用咗好大嘅努力先至可以係成功啦。當然啦，佢最有名嘅就係 Terminator 啦，裏面真係好有型。跟住做最後慢慢鋪排咧，佢入呢個政界。我覺得佢條路咧，佢係慢慢咁去轉型。我覺得呢個咧都係值得我哋去借鏡㗎。我哋而家嚟到阿諾舒華辛力加嘅博物館啦。
呢一個咧係佢曾經住過嘅屋嚟㗎，其實而家咧已經變咗博物館啦。有冇幾分相似啊？有。哇！都幾重喎，都幾重喎！哇，好犀利！你真係要試下。哇！哇，幾犀利喎！佢嗰時有成個 building 有佢嗰個賣廣告添。嗯哼。哇！佢就咁放喺度嘅啫喎，唔怕你搞嘅喎都。哇！呢個幾好舊㗎啦，呢個打字同埋電話。你睇下佢嗰陣時會睇啲乜嘢？全部都係佢嘅偶像嗰啲poster 嚟嘅喎。佢就係見到佢先至話要做 bodybuilder 嘅啫喎。你睇佢瞓喺度嗰時，直情轉唔到身添㗎。你睇下幾大隻。睇佢呢個樣先。係啊，真係好搞笑啊！呢個。係啊。完全係霸晒成張床咯！呢張床真係好細啊，可能係4尺到嘅啫。3尺 OK 啊，可能係。呢張台好搞笑啊！你睇下。好細張呢張台，佢同佢阿哥張書台。佢應該去嗰陣讀軍校嗰陣嗰個 locker 啊。係啊，佢都會擺呢個裸女嘅相嘅喎，好搞笑喎！哇！哇！嗰時佢都好大隻㗎啦。嗰時佢都好大隻㗎啦，已經。佢永遠都擔住個雪卡㗎。我都做過多期封面㗎啦喎。呢個做佢嘅時候，其實嗰個身材佢都做瘦咗啦，應該仲大隻啲，我覺得。Gavin啊！呢個哇正啊！呢個喂佢啲雪卡你睇下幾大支，幾犀利！呢個係我嚟剪個雪茄嗰個頭，幾靚呢個盒。呢個盒好靚啊！佢讀乜嘢啊？呢個 Bachelor of Arts， 但唔知佢讀乜嘢科啦。我嗰時佢好瘦嘅啫喎。呢個係咪嗰啲即係嗰啲戲嘅海報？應該唔幾靚啊！哇！呢個砌得幾靚啊！呢個磚砌得幾靚。
佢間酒店啊，唔係佢有間餐廳 Planet Hollywood。哇！呢架車正啊！哇！呢個先重啊！呢個大佬，邊度攞嚟啊？有窗添。有專屬嘅凳喎。話排套戲嘅時候拍得好辛苦㗎，個導演都好變態。嗰個長劍啊，真喎應該，犀利啊！只不過戴嗰件衫添啊，你睇幾勁！哇，全部都真嘢嚟㗎。都好型啊！哇！呢個係佢後生嗰陣時啊。都睇緊。睇頭先話你。好啊！呢張凳係拱起嘅喎，點用嘅呢張凳嗬？拱起咁得意嘅呢個。勁啊！呢個係嗰個腰帶嚟，呢個有乜用嘅咧？呢個哦，着住嚟行啊，可能係。呢個好靚啊！呢個 Most Muscular。哇，好多獎杯啊！呢個真係，呢度就係真係 typical 一個奧地利屋企嘅。呢張台細細張，好似我哋屋企張台咁咧，食飯台，好搞笑。呢個咪係咯，呢個比起屋主嗰個細好多嘅喎，呢個係啊，細咁多，冇就真版啊呢個。比較細啦個。嗯，但係個 design 係一樣嘅咯。design 都係咁樣，喺下邊加火。呢個好靚啊，裝咖啡，好靚。呢個傳統嘅整麵定係絞肉㗎？唔知絞肉定係整麵？應該似整麵。整紙咪係咯，有呢個碌愛嚟整麵粉。但呢個咧，呢個係有個加熱嗰個煮嘢食㗎。煲咖啡啩？哦，係可能煲咖啡。係啊，煲水嗰啲嚟。呢個係個廁所啊！呢個
咁攞起去廁所冇得沖廁啊，跟住要倒咗佢。聲你啊，啊係啊，有得吸引。Wie viele Filme hat er gemacht? Ja, wie viele Filme? 41? So okay 咧，你諗得出嚟㗎？嗱，都溫定嗰度。喺咧 Netflix 套片入邊咧，阿諾舒華辛力加話佢喺屋企咧對面咧就有個城堡，咁呢個就應該係啦。不過咧，佢而家應該就對外開放嘅。哇！頭先去睇完呢個博物館咧，睇佢屋企咧，先發現咧原來咧阿諾舒華辛力加咧，佢係後生嗰時10幾20歲嗰時咧，原來係好 Q 嘅喎，好靚仔啊！佢我之前睇佢印象咧就係Terminator 嗰陣時啦，其實嗰陣時我就唔覺得佢特別靚仔，但係頭先去到博物館咧睇翻原來佢細嗰陣時咧好 Q 咯個樣，跟住配埋啲咁大隻嘅身形咧。真係好正，引死人！我而家咧就走啦，咁而家咧我就會去翻個巴士站啦。咁我而家行呢條路咧就係喺 Netflix 裏邊咧，阿諾舒華辛力加有講過啊，佢哋以前咧細個翻學咧去加斯翻學咧要行一個森林㗎。咁我諗咧會唔會係呢一條咧？我而家行去睇下會唔會咯？因為出邊嗰條路咧其實係大路嚟嘅，車路嚟嘅。咁可能嗰時咧未起好啊，可能就係行緊條小路翻學㗎啦。而家呢條小路咧，可能已經發展晒啦，所以都唔係好森林 feel 啊。咁我而家咧就行去搭巴士啦。咁如果你哋想知道喺 Gus 仲有冇其他嘅景點咧，就可以睇呢條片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